同你隔離講唔好停止聚會啊！你停止咗，你俾撒旦偷咗你同神嘅關係，偷走你嘅健康，偷走你嘅財富，偷走你嘅愉悅。所以今日耶穌話：我嚟係恢復你，讓你得生命。唔單止你有生命，仲要得的更豐盛。啱先講嘅豐盛仲可以俾人。所以基督徒唔單止我哋喺呢個地方能夠活得好精彩，好多神蹟奇事，所以鼓勵大家參加宣教，去俾人，成為他人嘅祝福。我哋教會細唔緊要，我哋成為探出去嘅枝子，將啲果子去分享俾人哋，讓人哋喺我哋嘅敬拜、生命同埋見證當中，繼續去享受耶穌基督嘅恩典。所以上帝有慷慨，我哋嘅神好大方嘅，佢從來唔會因住你你唔返教會，你唔做11奉獻嘅，唔俾你，唔緊要，呢個係照住你自己，神一直都俾你陽光空氣。神俾你嘅恩典一直都冇停止過，只不過係我哋自己限制咗神俾你嘅祝福，因為我哋嘅信心少、懷疑，就所以好似我哋嘅器皿個樽，你個樽細，你永遠都係裝丁士咁多。如果你個樽係大嘅話，一個大盤嘅話，上帝就會將傾瀉嘅祝福喺你身上。所以今日照住我哋嘅信心大小，所以今日同我哋新生命堂嘅教會分享就係先要得着富足嘅信心。咁你先至有富足嘅供應、富足嘅恩典。哈利路亞！